去到第三節向左望嘅時間啦。咁樓市本身唔單止影響到成個香港經濟啦。咁頭先都從一個可能政治啊，或者係其實喺成個活動裏邊，唔同 stakeholder 本身佢有嘅利益或者佢利益所在，去睇翻成個即係成個 setting 究竟發生咩事咯。咁但係好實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你知而家冇層樓，你要結婚啊。你要覺得自己可以定落嚟啊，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一個好重要的指標。咁啱早幾年都聽過一個即係故事啦，其實都係就係話，其實你知道其實喺外國好多時候你會見到仔女大個咗之後都要搬出去，唔會再同屋企人住。咁但係香港有一個好特別嘅現象，而家唔知道呢個現象會唔會都係同樓市有一個相關的關係，就係、好簡單，一個課堂裏邊，一個教授就問啲學生：你有幾多係自己搬出去住？基本上係冇人舉手。咁然之後就係、基本上你見到而家香港好多廿零歲，或者其實已經去到一個應該獨立自主或者獨立要自己生活嘅一啲年紀嘅一啲年青人咧，佢係完全冇一種搬出去住啊，除唔計宿舍啦，當然係呢、這個要留意。唔係住宿舍都冇得住喎，當物住而家供應不足嘅喎。係啊。唔好意思、甚至連依一個外地生啊，或者甚至係依一個內地生啦、都要搬，即係租地方住。咁所以其實你都會見到一樣嘢，就係話，譬如我以前喺台灣經驗都會見到，就係話，嗱，譬如話台北市，大家知道台北市其實個地價都好貴啦。咁但我可以選擇喺台北市周邊近住台北縣嘅地方，咁嗰度嘅租或者嗰度本身其實嘅樓價其實都可以即係負擔得起，甚至我就算唔住台北太貴啦，台北市咁我可以住，譬如話住呢一個桃園啦，我可以住呢一個基隆啦，住一啲其實比較偏遠少少，但係其實樓價冇咁貴嘅地方。咁但係你諗諗香港，我諗除咗你可能會揀例如天水圍或者可能係屯門。你覺得樓價可能係平少少之外咧，你其實可以選擇嘅地方已經唔多。咁所以其實香港樓價或者樓市問題本身最大，我諗唔單止係個價格不斷去飆高，甚至好多人都會覺得會唔會嗱，當然有人就覺得會爆啦。咁我相信都會遲咗一日會爆。但係另一樣嘢就係話，由你未爆去到依個階段，你都要住噶嘛。咁你都要解決依個最基本問題話，咁係唔係真係嗰段時間真係要瞓街？你先喺唯一一個可以解決自己居住問題嘅方法咧？其實嗰個問題就係、我只係講個神聖同盟係唔會輕易放棄呢個佢哋嘅利益咁、所以佢好似呢、這個魯迅碼頭戰鬥正未有窮期，老普將不斷被襲用。佢對於佢哋嚟講，維持樓價高係佢哋獲利嘅好重要嘅因素，所以呢個政策係政府從來都係貫徹呢個政策。其實董建華喺85,000嗰陣時一嗨咗嘢之後，好多地產商其實地產商係無良啊嘛。佢嘴爆咗之後，佢咪上咗上海發展，而家好多亦都唔翻落嚟添啦。好似恆隆咁。他只上了去了、他現在沒什麼貨在手，所以陳啟宗看到香港的樓價上升的時候酸溜溜就是因為他被個市場說他愚蠢，為什麼走上上海呢？這個現象呢是一個政策來的。董建華在2001年的時候要為了救樓市就停建居屋，是吧？這個是政府無所不用其極去維持那個高樓價、高租值、高地價的政策。固然一個就是解決香港低稅之下怎樣賺政費的問題啦。但是現在有問題，我們政費多到媽媽不認得，我們連續20個月補收入都可能頂得順，是吧？所以整個問題其實就是源於貪婪而已。香港固然是在地理位置上面我們沒有太多土地，但是你想一想，在大嶼山完全不開發已經知道，大嶼山完全不開發完全不做這個 infrastructure 令到它不可以開發固然是有過去歷史因素，但是今天都仍然 是這樣所以
香港的高地價政策是人為的因素，人為因素多過是說這個自然的因素、啊、所以我們看這個問題的時候只有一個角度看，就是香港太多既得利益的集團呢是要依賴這個政策、啊、沒有第二個政策可以這麼容易給他們無中生有變些錢出來。但很多人都是這個政策之下的受害者、啊、或者在這個政策之下每個月將他們人工的一半、啊、甚至一半以上、啊、要貢獻給這個、就是、地產商。現在最貪婪的就是美國的資產階級、啊嗯、你現在兩房或者、衍生性工具就是他要不停地炒樓的結果、嗯、他說你現在炒樓你買 2% 的保險、嗯、就可以保你那層樓炒窿了有一倍嘛，他有計過的、嗯、是吧。所以呢、今次兩房的、爆煲以至到、股市的爆煲、嗯、都是因為這個貪婪擴到極致，就是說、要發明一個制度出來，就是說、可以不停地將那層樓不停地炒做次案、嗯、再買一層樓的樣子。所以、這個是、顯然是由貪婪去主導的一個。其實你講翻貪婪咧，好多人甚至都會相信咧，即係我諗當然其實未經歷過金融危機之前啦，特別喺1997年之後一段大半年時期，都會覺得就係話，咦？我哋嘅樓市係一個神話，我哋樓市係屹立不倒嘅，因為我哋有祖國嘅資金啊，我哋有依一個政府，其實喺捍衞高樓價之下，佢一定係無所不用其極，所以依個樓市係唔會冧嘅。依個樓市咧，只係升唔會跌嘅，就算跌都係一個技術性調整。咁當然其實你會見到，其實由1998年去到差唔多2004、2005年嗰個好大嘅調節，可能中間都有啲升嘅，咁但係實際上其實都處於一個比較低嘅位置話，咁基本上依一個神話都會被打破。咁但係其實我自己接觸好多人裏面咧，都會覺得，咦，今次個樓市其實是未必會冧的，或者甚至會覺得就係話，咦，政府今次會吸收以往教訓，就算俾佢升咧，都俾佢慢慢升。咁唔係，政府當然可以進行干預啦。個問題就是政府會唔會真係干預啊嘛？個問嘅我自己講咗就係話，呢個政府係少數人選出嚟嘅，少數人嘅貪婪就會變咗曾蔭權嗰個統治嘅其中一個意志嚟嘅。好簡單，佢可唔可以得罪地產商咧？又可唔可以得罪同地產商一齊分肥嘅銀行家咧、嗯？又可唔可以得罪嗰班來炒樓嘅大陸人咧？佢係得罪唔起噶嘛、嗯？所以佢如果要救嘅，如果要救個，即係話要去改變而家嘅政策嘅時候，只有一樣嘢，就係、是香港人嘅壓力咯。咁呢個壓力形唔形成到，真係唔知嘅。而家暫時唔知道，因為呢個係一個假問題嚟嘅。大部分人覺得，如果樓係可以作為資產咁嘅時候，我會擁有多啲資產。咁但係佢未唔記得咗，嗰層樓都未供完嘅，第一係咪？即係嗰啲唔係即係所謂負資產嗰意思就係咁樣嘛。其實都未供完，佢當嗰層樓已經係佢。點解會產生咁嘅幻象咧？就是、因為你提供呢個次案，先至會產生呢個幻象。咁樣。咁所以其實你見到樓市問題本身嗰個複雜性嘅在於就係話，樓市本身結合咗政治啦，政治方面你都見到最高層嘅政治都要依靠，即係同地產商相關活動嘅一啲持份者去到支持佢依個政權。咁其實喺一陣間嗰節咧都可以講講，就係話其實你知最近有一啲行政會議成員啦，都講話要即係、就是、要起翻依一個居屋啦咁樣，咁其實都反映到一樣嘢，就係話會唔會其實喺特區政府高層裏邊，或者甚至喺依一個最高權力核心裏邊，其實樓市都會成為一個內部鬥爭嘅一個重要話題咧。咁一陣間我哋再繼續講啦，一陣間見啦。